幫大家介紹下呢度舊時係 MX，而家改做美心廣傳咁樣。呢個應該係茶餐嚟嘅，都好抵嘅。鬆脆雞髀22蚊加熱飲，冰火菠蘿包24加熱飲，蜜汁叉燒炒蛋菠蘿包26，配熱飲全部都凍飲3蚊。而家轉咗唔係快餐，係餐廳形式。咁樣呢，佢而家招呼幾好啊！大家睇裏邊，茶餐份量真係比較少嘅，迷你。咁佢都唔係太平㗎，38蚊。44迷你奶。俾大家睇下餐牌啦。門口擺咗個櫃，擺啲菠蘿包之類啦。但係要買咗飛先嘅，應該係唔使自己捧餐啦。而家餐廳形式。報道完畢。